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寶，我係 Cass。係，我哋今集又不如講下啲 client 通常有一個問題，我唔知自己做唔做到催眠㗎喎，我做唔到點算啊？又或者我睇唔到係咪就係做唔到啊？咁你通常會點答？我通常就係話你瞓覺有冇發過夢啊？你有發過夢你就做到㗎啦，你有好大嘅 potential 做到啊。其實你將個夢講翻俾我聽就得㗎啦。係，咁我就通常會同佢講。我哋嘅 senses 咧唔淨係得視覺嘅，我哋仲有好多感覺噶嘛。我哋有五感，有視聽觸味嗅，而且仲有直覺同埋情緒，仲有一個 overall 嘅感應啦。係啦，咁所以你係咪淨係用睇唔睇到去判斷你做唔做到咧？即係我到而家咧都有啲 client 咧，佢可能做咗5-6次催眠啦，包括一般催眠同類似催眠。咁咧佢都同我講，其實佢冇畫面嘅。不過佢捉住咗個情緒或者捉住咗嗰個感覺咧，佢就可以就住嗰個感覺去感應翻其實嗰件事係點。係，我都有啲客人都係咁樣嘅，佢係都係話睇唔到㗎，但係我知我有個情緒，我有個點樣嘅情緒，譬如我嬲，好傷心嘅，跟住佢慢慢講下講下就會講到點解傷心，點解嬲啊？咁佢哋會講翻件事出嚟，好得意嘅係。冇錯，所以我自己覺得啊嚇，即係未必話有畫面先係王道嘅，即係我反而覺得有情緒呢個係緊要過有畫面，因為通常好深刻烙印咗喺我哋累生累世嘅記憶裏邊，都係記住咗嗰啲情緒。因為可能我哋記住咗呢個傷心，因為可能我哋記住咗呢個唔甘心，然後咧我今世再嚟咧，我要經歷類似嘅劇本再做一次，我會唔會可以突破到咧？我會唔會做得好啲咧？又或者我會唔會藉住自己今次有一個唔一樣嘅選擇，或者選擇翻一樣都好啦，再經歷到一啲新嘢，學到一啲嘢咁。即係其實成日都講啦，同頻共振啦，你裏邊有嗰個情緒，有嗰個能量咧，咁共振翻相似嘅劇情都係無可厚非嘅，我會覺得係。你會唔會想分享下你最近嗰次？我最近嗰次係阿寶幫我做嘅，係detail 唔係好記得，認真地，即係我當下當然記得，做完嗰下我記得，但係我之後我如果冇重溫翻嘅話咧，我哋呢啲印象我會飛，即係慢慢飛好嘅。但係我最印象深刻嘅就係嗰個情緒，係唔記得都經歷咗啲咩啦。但係總之我記得我喊得好犀利嘅，即係喺催眠當中係喊緊成泡眼淚喺呢啲位，我瞓咗喺度，成泡眼淚喺呢啲位喺度攏住，跟住醒咗之後話：我喊得唔犀利嘅，係嗰個情緒真係出到嚟就覺得 release 咗啦，已經 release 咗啦，係啊，會開心嘅。爽咗個人，或者有個講法就係 knowing is healing 啊嘛，即係當你知道嗰個令你唔舒服嘅源頭喺邊，你知道咗咧，你就唔會再對佢有咁多懷疑、恐懼或者負面嘅諗法，而你知道咗咧，你直視咗佢咧，嗰個問題就消失咗。咁所以有時就係你經歷多一次嗰個情緒啦，又或者係有啲情況就係重複一次嗰個劇本，其實即係今世重複一次上一世嗰個劇本。咁咧喺嗰個過程咧，其實你就已經療愈咗，或者你知道咗就清咗咁樣啦。喺聽你頭先個分享嘅過程裏邊，我個腦其實係諗緊，即係回帶緊我嗰次經歷咗啲咩咧？我記得要分享呢個真係要分享，即係可能有一啲觀眾啦，知道我曾經有做過一啲網台嘅，但係其實我喺裏邊當中係比較少出聲，比較少發表嘅。咁咧，我做催眠嗰陣，我係經歷咗一個感悟啊！即係喺嗰一世，我就係學習到我係需要多啲表達嘅。我係可能因為冇表達，就有啲嘢錯失或者有啲遺憾咁樣啦。咁就過咗嗰一世啦，咁樣嗰次係咁啊。我過咗嗰一世啦，咁下一世我就會再嚟過嘅話咧，我就會想再多啲表達咁樣嘅。咁所以大家先會睇到呢幾集嘅節目。係啊，如果唔係都真係可能永遠都 overcome 唔到呢樣嘢，就成日都覺得唔好啦，拋頭露面啊，講嘢唔好啊。有別於以往佢今次係
一齊講咯，即係以前佢就好似比較係set back 啲嘅，搞過往個網台嘅時候，就係冇咁多露面，冇咁多講嘢。而家就係共同嘅一齊分享咁樣咯。係，好多謝阿寶。係，我哋嘗試多啲表達啦，一齊都。講到呢度咧，我都好想講下咧，其實我哋有好多客人都會問，係咪好難先至去得到催眠狀態呢樣嘢？咁咧，我就嘗試畫咗個 diagram 啦。咁如果你而家睇緊個 screen 嘅話咧，咁你都會見到呢個 diagram 嘅，就係我嘗試用我嘅即係咁耐嘅經驗去 summarize 翻嗰個狀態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日常去處理日常事務嘅時候咧，就係喺一個 beta 波啊嘛，即係我哋個腦波好頻繁咁樣活動，因為同時咧，你知仲要香港人咧係可以個腦一次過處理緊好多事情，咁所以我哋個腦咧係好活躍，好活躍。咁咧，一般催眠咧，其實咧去到 alpha 波就可以噶啦，只係一個淺度嘅放鬆就已經可以做到係一個完全清醒嘅狀態。而我哋量子催眠啦 QHHT 啦，就係去到 Theta 波，就係一個比較深度嘅放鬆，接近瞓着覺之前嘅嗰個狀態，咁就已經做到。咁所以未係瞓着嘅，因為你唔係瞓着咗，瞓着咗係做唔到啦，瞓着咗就已經去到 Delta 嘅狀態啦。至於咧，其實被催眠嘅能力咧，都係一種能力嚟嘅，即係催眠人係一種能力，被催眠都係一種能力。咁被催眠係可以 practice 嘅，即係你可能做多啲靜心啦，多啲內觀啦，多啲留意自己嘅情緒起伏，或者淨係純粹觀呼吸咧，都已經可以練習多啲你停留喺向內由意識 shift 去潛意識嘅呢個狀態咯，就係咁。講多少少啦，係點解話被催眠可以 practice 咧？咁我分享翻我第一次被催眠嘅時候，咁因為我對 QHT 感興趣啦，咁我就自己親身去驗證，即係揾一個治療師去幫我做一次 QHT。咁就我發現，因為其實我腦真係好 jumpy 嘅，成日諗嘢停唔到嘅。咁我療癒師係佢話佢用咗好多方法，我都知道佢用咗好多方法，係啦，好多方法去令到我進入個狀態。咁第一次我係見到少量畫面，好少量嘅啫，即係譬如望到隻腳喺海邊，望到出邊個海好似有風暴嚟緊，跟住可能下一個場景就已經係一班人逃難上山，跟住再一個場景就係即係望住一個好被摧毀嘅村莊咁樣啦。總括而言，我可能就係見到4個畫面嘅啫。直到最近一次俾阿寶催眠嗰次咧，咁我會見得多啲嘅，同埋感知到嘅嘢多咗嘅。但係又好得意嘅，今次見到個畫面冇咁真實，我見到係卡通漫畫，嗰隻漫畫 style 係美少女戰士嘅 style 嘅，跟住所以阿寶問我，你形容下自己個樣，我形容唔到自己係點樣，因為我係漫畫樣，漫畫樣，所以我唔知自己係咩人種。OK， 係完全唔知，但係應該係個人種係咩唔重要，咁就係發生咗啲咩事就重要啲咁。咁就今次就順利啦，起碼對比翻第一次，療癒師用盡方法，到最近呢一次，咁就都叫一剔過啦，一剔過落咗雲之後就已經去到需要經歷嗰個世咯。同埋呢個都可以有兩樣嘢可以講下嘅。第一樣咧就係嗰個 style 係我覺得唔重要咯，即係究竟你係漫畫、動畫、卡通定係真實人物係唔重要嘅，即係唔需要因為佢個表現手法，佢喺腦海呈現俾你出嘅感覺或者畫面唔真實，而你覺得佢係假咯。重要嘅係嗰啲信息，因為之前啲集數都有講啦，其實佢係 tailor made for 你嘅，佢就喺你個腦裏邊揾你有嘅資源資訊，去拼湊翻一個你最容易接收到信息嘅嗰啲畫面或者成個 dialogue 啦，俾你睇咁樣。咁所以個風格咧冇乜所謂嘅，唔使因為佢個風格唔真實而你覺得係咪我諗㗎？係咪唔係真嘅？咁當然應該
成個催眠過程咧，你都會耐唔耐有呢啲漂浮出嚟嘅質疑嘅。但係咧，當做完，因為我哋有 post talk 啦，通常啲 client 都會話：啊，呢啲嘢應該真係唔係我平時會講嘅咁。係，真係唔係。係。同埋通常個情緒出咗嚟，咁佢哋即係啲 client 都會知道，哦，我就算即係點講，你自己作一個情節出嚟，你唔會喊㗎嘛，有啲嘢。係，但係佢哋就真係喊咗，咁所以應該唔係作出嚟嘅。所以個情感情緒有佢 flow 有佢流動係好重要，同埋嗰啲情緒先係嗰個 key point 咯。咁跟住啱啱係啦，第二樣嘢咧，我想補充嘅咧就係，譬如我嘅 case 啦，我係由細到大都畫畫嘅，同埋因為我讀完大學其實未開心房之前啦。咁就算而家都係嘅，我係 slash 係做緊 design 嘅，咁所以咧我係五感都好豐富，好 sensitive，同埋畫面係好豐富。我睇嘅咧係電影咁樣嘅咯，即係有時係真人，有時係動畫，但係全部都係喐嘅畫面嚟嘅，好似真係睇緊一套戲咁樣嘅。而有時係第一身，有時係第三身咁啦。但係調轉我嘅挑戰咧，就係要 stabilize 喺裏邊啦。咁由一開始我可能被催眠喺嗰個催眠嘅狀態，只可以維持1個鐘。咁但係到今時今日，我已經係可以維持喺裏邊3至4個鐘。講緊係 keep 住介乎喺意識同潛意識嘅狀態啦 ，stay 喺一個 theta 波嘅狀態咯。大家唔好聽到3至4個鐘嚇親啊！如果中途係想去洗手間嘅，係可以去洗手間，係冇錯係嘅。而我哋兩個都好有經驗咧，就係啲 client 咧做下咧，想去廁所冇問題嘅，唔使擔心。你去完廁所，我哋喺度翻嚟咧，你都會即刻接通翻，進入翻嗰個狀態，即係傾下偈咧，嗰個 higher self 係會等埋你去廁所翻嚟再傾過，係冇問題嘅。係，可能有少少時間連接啦，但係真係唔需要擔心。冇錯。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係可以 DM 我哋啦，即係你對量子催眠有興趣，想了解多啲，或者直情想親身試一次，你可以揾我哋。係最緊要揀個合眼緣啦，係咪？我哋性格都好唔一樣啦，應該大家都 feel 到，揀個合眼緣嘅係啦。今集都差唔多，留言 follow subscribe 我哋啦。你哋可以將你哋想問嘅問題都寫喺留言嗰度，咁我哋會盡量解答啦。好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